Hello，我係 Sam。今日咧，我哋嚟到泰國嘅一個地方叫華富里。呢個地方咧，我哋係未嚟過啊。咁但係華富里有一個出名嘅師傅咧，就係黑虎阿贊 Jack。嗰個地方我哋去過幾次，但係呢一個地方咧，雖然相隔唔太遠，同一個府啦。我哋今日過嚟呢個地方咧，就因為今日有一個今年我覺得係幾重要嘅一個法會，幾齊人嘅。我哋睇到呢度有隻老虎，咁一定係同老虎會有關係。今日我哋過嚟咧，會有一個無頭虎嘅牌嘅卜石，咁當中會出席咧有大家識嘅師傅，好似頭先我咁講啦，有黑虎阿贊 Jack，有白虎阿贊 Boy， 有寫豆阿贊 Mac， 亦都有依度嘅主持帕古阿贊 Mac， 陣間亦都會有英皇阿贊踢話去參加法會，即係你識嘅5個師傅咧，呢5個師傅都喺度。你亦都可以講啦，喺龍坡陳賴嘅徒弟裏邊6個裏邊，今日有5個出席，所以今日咧係好值得過嚟。亦都因為咁樣，我特登飛咗過嚟啊！咁陣間就帶大家去睇一睇裏邊嗰個情況。我哋而家可以遠距離少少睇到咧，佢喺呢度咧，而家就準備緊係陣間拜神祭天嘅供品啊！佢陣間會喺度拜佛祖啦。呢一邊咧就係佢而家係籌備緊起緊嘅一個，你可以理解一個大殿啦。咁但係陣間你再睇片嘅時候，你會見到係比較簡陋少少，因為你睇到卜石裏邊嘅現場，你會知啊。所以經常性你會見到可能一間廟一年會做1套2套牌，咁其實啲錢用喺邊就係啲錢就係用喺呢一啲地方，希望係做咗牌之後收到嗰個款項啦，跟住係可以攞嚟興建寺廟。一般廟做牌都係呢一個性質。嗱，呢度就係佢哋陣間會係喺度誦經拜神祭天嘅時候，就喺呢一度有唔同嘅供品啦。跟住我哋可以過嚟呢邊睇下，就係呢邊就係陣間嗰個卜石現場。嗱，相對一般嚟講咧，你會見到佢呢度係好似仲係起緊啊，建築緊就係你望到啲燈咧，直情好似係你喺個裝修單位度吊啲燈落嚟嘅。咁呢度就係今日嘅卜石法會現場，中間呢度就已經係佢哋放咗今日會卜石嘅一啲牌喺度啦。然之後側邊就係啲師傅啊，其他人坐喺度咁樣去參加嗰個卜石法會啦。佢而家仲喺度放緊嘢，咁啊唔知陣間放完之後，到最後我俾你睇係點樣樣啦。咁但係而家暫時大家睇咗呢一個現場環境先。你喺我後邊嘅呢度有一啲唔同類型嘅一啲佛祖啊、升旗佛啊。暫時你望到就係呢一個地方，就係佢嚟緊而家興建緊嘅一個大殿，同埋呢一個今日卜石嘅地方。我哋陣間再睇其他地方。我哋而家見到呢度咧，就係啱啱卜完石嘅聖物堆啦。跟住咧，嗱呢度咧有一個就係我哋嗰個香港版。然之後咧，呢啲有啲師傅裏邊嘅嘢。呢一箱咧，呢一箱裏邊咧就有我哋嘅好東西。想知有咩好東西咧？
記住留意我嘅片啊！咁醫生好東西就有晒，頭先大家識嘅師傅有阿陣 boy 啦、阿陣 Jack 啦、阿陣 Matt 啦、阿陣 Hewa 啦，有阿陣 Matt 菩薩啊。好。啊！呢個好靚嘅香港版啊！嗱，同場加映，我哋揾咗阿 Jack 幫我哋去贊扶啦。香港版只係做咗58轉，頭先咧佢哋泰國人都話：哇，點解呢個香港版咁靚？泰國版都冇咁靚啊！所以你香港版真係有口福，香港人有口福。頭先我問師傅，師傅都話靚。水咯。kiếm để mà thấp喂，有興趣就嗱嗱臨 inbox 我啦。